係咁就講兩場啦，咁就聽晚想講下第二場同埋第八場。講第二場先，第二場咧，有隻懶懶地嘅馬，其實佢本身就一定係 OK 嘅，我覺得。不過即係佢個問題係在於，佢而家係外檔咯。佢最主要嘅問題係排外檔嘅啫。其實我想講嘅係金晉升啦。咁其實就先睇翻佢啲過去嘅賽績啦。咁啊，其實之前就明顯喺賀賢嗰度就可能近啦，但係未開竅啦。係啊，咁之後去咗變咗轉咗韋達馬房，其實5班12檔已經即係喺最尾咁樣一衝就過晒，咁都有啲表現㗎啦已經。咁升咗班之後，最主要就跑翻上場谷草啦。其實可以睇睇呢個732場次，即係我覺得。因為732組別其實啲水準唔差，特別其實我覺得隻天外應天係唔錯啦，咁跟住隻致勝攻略都係唔錯啦，咁所以我覺得其實有啲嘢可以睇下嘅，咁呢個咧就要睇翻即係睇下片啦，呢場可以，咁啊最主要睇直鏡咧都係啦。咁就一檔嘅，其實即係你話咧，有陣時有啲馬咧，佢跑完一檔咧，大家可能覺得嗰場佢即係可能賺晒個貼欄優勢啊，攞咗個好位去跑，咁就會覺得其實佢嗰啲一檔嗰啲頭馬其實未必咁強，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呢隻就唔算咯，因為你見到佢其實其實可以睇到佢雖然係攞咗個貼欄，佢一檔啊嘛，咁一定有欄嘅。但係佢其實就唔係話真係攞一個好靚嘅博士位，其實佢都揼下，其實佢都揼到好尾嘅。其實你都見到，其實即某程度上，因為佢呢隻馬咧就係一個衝一段嗰個跑法嚟嘅，係啦。咁佢點都係留後衝一段㗎啦。咁但係我就覺得，因為佢嗰個後勁其實就明顯係有少少喺4班度嗰個後勁都算幾凌厲，即係其實可以睇翻呢場，其實佢嗱呢度去直路，其實佢真係個騎師催策兩下，隻馬已經自動加速，跟住其實你話係咪好重邊？佢打咗兩下邊嘅啫，打咗兩下重邊，跟住其實已經係推騎就過晒啦。其實係即係真係輕鬆嘅。其實呢場贏得，當然你話喂佢一檔梗係啦，慳咗啲位又唔使走蝕位，但係即係我覺得佢呢場其實都真係贏得幾輕鬆，個姿態都有少少，我覺得好似有少少超班啦。咁但係當然啦，佢而家佢即係但係我自己咁諗咯，隻馬好嘅。明顯係轉咗馬房之後有少少開竅嘅跡象啦。咁你見到佢一場12檔絕對劣勢，最後衝上嚟贏嘅，同埋其實都贏個身位都唔即係都唔係話真係贏個鼻贏條頸，佢都贏4分3身位12檔。嗰場外檔一穿咁，但係5班就算啦。但係其實佢都5班重磅12檔一衝過晒。咁即係5班即係佢啲後勁5班一定超啦。咁再睇埋上一場，其實即係。我覺得佢嗰個後勁都強啊！佢其實推俾少少反應，然後再打兩下重邊，跟住就已經完咗啦。其實已經衝過咗啦。咁即係所以，我覺得佢嗰啲後勁係凌厲嘅，同埋明顯轉咗韋達馬房開咗竅咯隻馬。咁我覺得呢啲馬其實應該仲可以喺4班度會有表現嘅。咁而家其實你佢最主要佢點解呢啲馬會有10倍俾你？就係大家都覺得佢個10檔好難跑啫嘛。但係我自己嘅睇法就係，即係佢得一個缺點啫，就外檔。咁可以即係當然有時候個缺點可以好致命嘅，但係我又覺得咁，如果佢克服到呢個缺點嘅話，其實呢個賠率係有值博率嘅，同埋我覺得如果呢度嘅馬裏面嚟講，佢算係最有條件去克服呢啲咁樣嘅外檔嘅
能力㗎啦。即係如果你問我其他，其實因為其實呢場啲馬，我有另一樣嘢，我又覺得都唔係特別勁嘅，因為其實識贏嘅馬其實都係得2號贏過啦，3號贏過馬啦。跟住其實已經跟住去到9號贏過馬啦，11號贏過馬，10號都贏過馬。但係其實你話即係但係因為有啲一係咧就好似其實你就算三軍勇將又好啊，知道長勝又好啊，金運來都其實係好耐嘅啦。佢哋過去有表現嗰啲，即係已經係可能去到上季嘅季初啊嗰啲時候先有表現嘅。咁或者季中啦，即係總之其實佢都有好大半年時間係冇表現㗎啦，已經。咁我又覺得，其實都 drop 咗咯，即係贏過嗰啲馬其實都 drop 咗啦，同埋個檔位都唔係靚。咁其實就剩翻好多冇贏過嘅馬啦。咁即係整體嚟講，我覺得係比較參差嘅個水準。你見其實呢場個即係。係啊，其實就算你原本你落喺隻節節有福，佢都未贏過啦。咁跟住然後三軍勇將咁樣呢兩隻咁，三軍勇將其實贏都唔係贏呢個路程啦。咁當然你話可能有啲人話蘇晴賺級數，但係即係呢個唔 guarantee 噶嘛。係啊，咁我自己就覺得即係而家熱門嗰兩隻，一隻就未贏過，一隻就穩見習騎師騎。其實如果金俊成佢克服到個外檔嘅話，唔會唔夠跑咯喺呢度，因為其實我睇嚟睇去，即係近期呢堆馬裡面展現過叫做有啲水準，甚至乎如果你望金俊升有少少超，即係有啲水準嘅發揮嘅馬，其實我係揾唔到嘅，咁所以就我就自己揀咗呢隻咯。咁當然啦，外檔係一個問題嚟嘅。有陣時候你如果嗰一個場地唔就唔就㗎啦。咁但係我就覺得，呢個水準嘅後勁嘅馬，換嚟呢一個賠，因為個外檔換嚟呢個賠率嘅話，可以拖埋咯，可以參考咯。大家係啊，咁呢個係我第2場嘅睇法啦。咁另外第8場其實就唔使講咁多，因為我成段之前有一段片係講而家隻熱門平凡騎士嘅。咁但係又係嗰樣嘢咯，其實熱門我就唔係好想投注嘅，係啦。只不過咁，但係之前即季暑期其實已經講咗呢隻馬，其實就有分喺手，有能力喺手。咁佢今次過嚟快活谷，其實就對手就同沙田嗰啲都唔同晒㗎啦。咁另外仲俾埋個一檔佢，咁你唯一擔心嘅係佢初跑谷草適唔適應呢？咁但係我又覺得通常如果呢個水準嘅馬嘅話，其實過嚟谷草應該 OK 嘅。同埋其實如果佢只要係識跑谷草嘅話，我覺得佢贏面好大咯。係啊，咁當然啦，但係真係熱咯，係啊，真係熱。咁到時大家自己衡量咯。咁不過始終我之前特登用咗一段片去講呢隻馬，就冇理由聽日佢出嘅時候唔提下大家呢樣嘢啫。咁但係我自己其實比較有分頭嘅馬，我係留意隻金進星嘅。咁啊講到咁多先啦，唔該晒。